你係咪都係咁中意翡翠好幾年啦，但都唔敢入手，怕自己唔識睇啦，怕踩坑啦。咁點解想要又唔敢買呢？呢個答案藏喺緬甸一個幾百年前嘅一個傳說古仔裏邊。相傳太陽神俾咗3個蛋個女，等佢帶住出嫁。佢同佢講呢3個蛋將來都會裂開，會變成3種寶物。咁前2個蛋呢，好快就裂開咗啦，一個變成黃金，一個咧變成紅寶石，金光閃閃，人人都中意。但唯獨第3個蛋點樣佢都唔裂開。咁阿女咧就帶住佢翻山越嶺，走過好多地方，最後落腳喺緬甸孟貢嘅一帶。咁有一日咧，嗰個蛋終於裂開咗啦。佢以為裏邊係啲咩金光閃閃嘅嘢，點知唔係，全部都係啲好沉悶，睇似咧好唔起眼嘅石頭。太陽神個女咧就準備掉咗佢噶啦。咁佢後來咧無意中攞咗一塊，將佢皮殼磨開嘅時候，發現佢裏邊咧係一啲碧綠色嘅石頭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見到嘅翡翠啦。呢個古仔由細時就聽到而家啦。用科學嘅角度去睇呢個故事，呢個蛋最後裂開嘅地方，真嘅就係全球唯一嘅珠寶級翡翠產地——緬甸孟貢呢個地方，佢啱好係處喺印度板塊同埋歐亞板塊大碰撞嘅呢個縫合線上邊。2個大板塊一碰撞，佢哋擠壓咗幾千萬年，擠壓出咗呢個全球95%以上嘅珠寶級別嘅翡翠啦。世界上咧冇任何一個地方可以複製咁樣嘅地理條件。當然全球有好多地方都可以產翡翠嘅。大家知唔知道日本嘅角石就係翡翠啦？大家熟知嘅偽料就係產自危地馬拉啦。包括我哋周邊嘅俄羅斯巴基斯坦呢啲，佢亦都有翡翠出嚟嘅。而翡翠咧係時間嘅朋友，佢喺地殼裏邊藏得最深，嚟得最遲，佢好樸素，就好似呢一盤平安扣咁啦。其實佢已經喺地下邊埋咗億萬年啦。從我將佢請翻嚟，到決定切開，到做成成品，而每一件呢都係唯一嘅。講到呢度，你係咪終於知道點解咁多理性嘅企業主啦、名人啦、明星啦中意翡翠嘅原因啦？一塊原石就咁放喺嗰度，任何人都唔敢講裏邊係乜嘢。翡翠真正嘅門檻就係嗰個唔確定嘅嘢。不過咧，呢個不確定性咧係我哋行家嘅事，唔係你嘅事。所以問題就嚟啦，市場上確實係有唔少嘅不良商家咧，就因為翡翠嘅呢種不確定性，譬如攞偽料充面料啦，攞處理過嘅充天然嘅，攞平嘅充貴嘅，好多唔係買唔起，係驚呢個不確定性咧唔可以睇得出，驚俾人呃。所以我經常嘅建議就係翡翠可以買，但唔可以隨便咁買。你要揾嘅就係真正喺度做翡翠、識翡翠、中意翡翠，將不確定性留俾自己，而將確定性交俾你嘅源頭商家。如果大家咧都中意呢啲經得起歲月洗禮嘅品質貨型嘅，不妨關注錢錢請翡翠，唔踩坑。